嘿，你好，我係 Peter 啊。我而家咧就同埋屋企人咧就嚟咗我住嘅城市 Mississauga 密西西加市嘅一間好耐嘅好細型嘅華人嘅小型商業中心啦。有3層樓高咁啊，叫信和中心，但係好細啫。咁喺呢個food court 度咧就叫啲fast food 咯。咁樣咧就係而家2點㗎啦，所以咧就唔係好多人咯。加上今日係禮拜一，但係咧如果係平時 lunch 嘅時候同埋咧晚餐嘅時候，呢個 food court 多人多到嚇死你。咁佢呢個 food court 咧感覺咧就好似香港我哋嗰啲譬如嗰啲工廠區嗰啲飯堂咁樣咯。咁而呢度真係工廠區附近，真係工廠區附近嚟㗎嚇。咁你睇下後邊，所以咧就冇乜任何嘅裝飾啊，或者咩氣氛啊、環境啊，或者客戶氣氛咧，就好似我所講咧，好有嗰啲香港嗰啲感覺嗰種工廠區嗰啲食堂咁樣咯。啱啱影俾你睇嗰個咧，就我屋企人其中一個屋企人咧叫嘅辣子雞丁。咁佢嘅評語就話飯就多到嚇死你啦，嗰啲料咧就 OK 啦。但係咧就佢係叫嗰個辣子雞丁，同我哋食開嗰啲傳統嗰啲係唔一樣嘅樣，係咯。加拿大係要將錯下係咁得㗎啦。加埋稅咧就12個4呢份嘢就送一個例湯咯，酸辣湯。頭先我俾你睇嗰個就係我叫嘅焦香炒米粉咯。打開嚟嘅味道咧，聞咧就冇乜香味咯，就唔同其他地方食嘅感覺上就差啲啲啦。好多地方做得好好，而且平好多添。我唔係講價錢，講係即係相對比較下。即係我意思話係有幾間平嘅仲整得好過佢。咁我咧另外就其他屋企人㗎，咁佢哋睇過都唔叫嘢食啦咁嘅樣。因為今日星期一咧，佢原來有4間咧係休息嘅，咁佢冇乜 choice，咁佢哋寧願唔叫咯。咁樣咧，我咧就攞咗一羹食啦，係嘛？一啖，咦？好唔妥，同我平時去開好多間嘅唔一樣味道。我覺得味道好糠啊，糠係點解咧？點講咧？你識唔識糠？或者米粉唔新鮮噏啊，係嘛？我屋企人，所以我唔食你以後算啦算啦。所以嗱，我其他嗰2個屋企人都唔肯叫，就咁解咯。家鄉米粉我去過好多間試過，一打開嚟香噴噴嘅，唔係咁嘅味嘅，一種糠味，一夾澀嘅味道咯。我每次嚟呢度食咧，就係去食嗰個豬扒飯，即係海星嗰個港式風味嘅燒臘，唔係燒臘，係嗰個餐廳。但係個豬扒飯咧，不過今日禮拜一去休息。咁另外咧，佢度貼住咧去暑假咧會放1個月假嘅。我諗佢翻香港啦，係咪？咁就你如果係想嚟試咧，就記住呢段時間唔好嚟啦。就係海星佢嘅炸豬扒飯，其他嗰幾間有千祈唔好笑喎嚇。啊！而家咧就嚟咗呢一個摩嗰度附近咧，辦啲事情甚至入嚟呢度咧就飲杯咖啡提下神。今日咧好熱啊！今日真係夏天嘅天氣咧。不過咧唔會熱到你出汗嘅。So far 咧今日都 OK 啦，除咗今日我買咗個咁差嘅午餐，不過我冇食到，我成盒抌咗，屋企人都叫我唔好食啊。算啦。我每次嚟呢度我都係淨係去嗰間食佢個炸豬扒飯啫。不過嗰間今日嚟咧，原來佢禮拜一休息嘅，所以冇辦法咯。咁既然嚟到啦，咁啊諗住食啲嘢啦。點不知唔緊要啦，唔緊要啦。
食嘢咧，千祈唔好話怕浪費咧。如果發覺味道唔啱，已經有味道出嚟咧，已經係好大鑊㗎啦嚇。咁佢又唔係話臭喎，但係咧，即係你食開咧，你就知㗎啦。一種夾嗰種碟，我都唔知點講啦，糠咗，你北方人叫糠咗，或者係燒，唔知點講啦嚇。咁嘅樣，反正就係唔係唔掂啦。因為咧識家鄉炒米，我成日叫，即係好話唔好聽，我去過好多地方食過，唔係咁味嘅。你一上台就知啦。就算有兩間我試過好麻麻地，人哋都係冇咁嘅味道嘅嚇。咁樣咯。即係同大家講小心啊，因為好似今日又有一種cream 咧，係 nut cream 啊，即係咧用嗰啲果粒做出嚟嘅 cream 咧，我嚟擺喺蛋糕啊、dessert 上邊啊，或者有啲人就算整嘢整餸都會擺喺嗰度。小心啲啊！有4個人咧就中咗毒啦。咁食嘢好緊要㗎。有陣時或者你啱啱身體比較好、健康強壯，但係呢啲細菌入咗你身入邊潛伏㗎喎。咁佢係趁你病到時候先會攞你命嘅，一定要小心。好似我成日同人講咧，食嘢一定要食得健康、衞生、安心啊嘛。病從口入，記住。咁坐喺度飲翻杯咖啡休息下先。除咗頭先我成日同大家講嗰個食嘢咧小心啲啦，另外咧就係做工都要小心啊，工作環境好危險嘅地方嚇。好似前幾排睇新聞咧，喺 North York 嗰度咧有個地盤工人咧就係因為咧意外咧就身亡咯。咁咧就我冇詳細睇呢啲消息咯，就係話唔定佢話啱啱咧就有個大嘅磚頭咧喺嗰個建築緊嘅大廈嗰度跌咗落嚟咯。咁所以大家記住咧一定要小心啊！工作場所啊，朋友行過啲建築地盤嘅大廈，雖然係有圍住咧，如果你盡量可以去對面馬路，唔好喺嗰度行咧，都係無謂行，因為好難講，係咪？當然啦，好多香港人肯定唔會嚟做嗰個建築工㗎啦，因為咧冇嗰個體能同埋嗰個知識啦，係咪？咁但係咧係俾嘅錢係好多嘅。就算加拿大好多本地人都唔中意做辛苦啊，所以請好多啲係嗰啲其他國家嚟嘅移民啊，或者黑市工都有嘅嚇。咁咧大家要小心啲咯。咁我唔知佢究竟有冇戴嗰個頭盔啊？點或者嗰個實在太大咧，個頭盔都頂唔順。總言之咧，你一定要如果你想做建築行業工人嘅話咧，你一定要去嗰建築學院嗰度學過，正式學過教你先知道點樣做，同埋咧睇下你嗰個請你嗰個工頭，佢係咪照足嗰個規矩嗰啲安全措施嚇？千祈唔好講少啊！工業意外成日都有嘅。我嚟咗加拿大幾十年咧，好即係唔係話個月都有啦，偶然咧都會有一次嗰啲人咧因公咧受傷咧就不治嘅，所以大家小心，即係絕對唔可以掉以輕心咯。安全第一，記住嚇。今日呢個地方咧就好靜局，靜到不得了。平時坐滿晒人嘅，好多啲上咗年紀嘅人啊，或者係學生啊都有喺度。但係今日話唔定係天氣好啦，所以出晒去啦。唉，買咗杯細咖啡，加咗2斤奶。幾年前咧就開始飲咧就係 black 嘅啦，但係話頂唔順啦，慘過飲涼茶，所以咧冇辦法都要加翻2斤奶咯。但係好彩咧已經唔用 cream 啦，cream 咧相對嚟講係好飲好多嘅，但係咧肥到不得了咯。咁安全第一，盡量減低唔好有三高呢個問題咯。咁好啦，多謝你收睇，希望你喜歡今日呢個視頻啦。咁下次見啦，祝你身體健康，萬事如意，發財大吉。多謝收睇，記住俾個 like，有咩問題問我啦，留言訂閱啦，訂閱唔使錢㗎。咁如果可以嘅話，分享俾你朋友咯。多謝你，下次見。
嗱喺呢度依間嗰個 corn muffin 咧整得非常之好嘅。我每次嚟到咧，即係冇減肥嘅期間，我會食一個咯。好似今日其實都唔應該食嘅，但係咧因為我午餐冇食到咧，我頭先成份嘢我都唔抌咗佢㗎啦。咁有啲肚餓咁食呢個 corn muffin，你唔好睇少個 corn muffin 係450幾個卡路里嘅嚇。咁但係冇食過 lunch 咧，咁 OK 啦。咁因為好耐都冇食過佢。上次喺有一笪地方同朋友飲茶嗰時，見到嗰個muffin咧差到嘔血。因為嗰陣時係突然之間想食，點不知咧忍住口啦，但係比我想象中更差添，所以嗰個都係食咗2啖仔就唔食。呢個就係我今日買嘅muffin啦，又外脆內嫩，好香，好新鮮。咁呢一間嘅 muffin 咧，佢總公司咧，我去過去差唔多好多間唔同嘅 franchise 咧，幾十年前啦，而家都好少啦，得數量咧即係少咗好多。但係個 muffin 做得好好嘅 corn muffin 做得最好，以前好大個添，不過而家仲好細咗啲，咁啊唔使咁多卡路里咯。以前好大個。